好㗎啦，大家就試一試啦咁樣嚇，即係幾日都係食嗰啲西安菜，都係嗰啲包啊之類，係咪？即係嗰啲，即係你唔嚟呢個 trip 嘅話咧，你唔會話試到即係呢啲咁樣嘅做法，好似今日晏晝嗰個飯焦薯仔係咪？係咪嚇？即係咧未試過咧，香港唔會有嘅咁樣嚟做法，即係煲仔飯唔會話即係咧係飯焦嗰個薯仔飯係咪？係啊，好多團友都食唔慣嚇，即係好似嗰啲又唔係炒飯啊咁樣嚇，即係類似嗰啲燜飯咁樣咯。燜飯真係鹹嘅。大家有機會啦，你去絲綢之路，佢有一個飯咧，我唔知香港有冇得買，叫做手抓飯啊，即係抓飯啊。即係咧，佢嗰個咧就類似咁樣鹹嘅，咁咧係佢係燜出嚟嘅，係嗰啲米咧就同埋咧羊肉佢係同埋咧就係嗰啲咩有啲胡蘿蔔啊、提子啊，佢有啲芽嗰個叫做黃皮芽嘅一種黃色嘅蘿蔔嚟嘅咁加啲提子啊咁樣嘅提子乾啊，咁有啲羊肉啊咁樣嘅嗰個即係鹹嘅嗰種飯啊咁咧就抓飯啊，手抓飯，咁佢嗰個咧就漢中類似漢中嘅呢一個飯啦即係你嚟到呢邊試一試咯。呢間酒樓嘅話咧佢係做呢個粵菜，大家就試一試啦，睇下正唔正宗同香港嗰啲粵菜比正唔正宗咁咧就食飯，食完飯咧我哋會係今晚黑咧就係翻喜來登，就連續住2晚啦就唔需要咁辛苦啦，聽日唔需要執行李因為咧我哋會今晚聽晚咧都係住翻喜來登嘅，咁咧同埋聽日咧唔需要咁早起身啦係嘛，都辛苦係嘛，哇真係第一日7:3就出發琴日又8點係嘛即係7:3出發，第二日7:3出發，今日8點啦係嘛咁咧都比較辛苦因為中國大陸始終咧地方比較大，咁我哋聽日嘅話咧係因為要有個夜遊咩叫夜遊你梗係要着燈啊嘛，咁而家咧慢慢咁樣咧，佢溫度上升佢天黑嘅時間就唔會咁早嘅。咁我哋西安呢度咧，你如果冬天嚟同埋夏天咧，其實咧佢日照嘅時間相差好遠㗎咁咧而家慢慢嘅話咧，都成7點啦，係咪？天都未黑晒。如果大家係聖誕過嚟咧聖誕嗰陣時嘅話咧，5點幾就天黑㗎啦，5點幾天黑㗎啦，即係好似歐洲咁樣大家若果你係7、8月嗰陣時嚟我哋西安嘅話咧，8點幾將近9點鐘先天黑你有機會咧係7月、8月嗰陣時咧去絲綢之路去新疆嗰邊係成10點幾先天黑㗎，所以你嗰陣時去新疆嘅話，你會覺得好抵玩白天時間好長即係咧好多時間即係夏天嘅話咧越往北佢即係太陽即係咧係白天嘅時間就越長啦越往北。雖然我哋東北有一個地方即係咧係叫做漠河漠河嘅話咧，即係其實嗰個喺北極圈裏邊㗎啦，即係咧就係一日咧，即係喺夏天嗰時咧，一日嘅話咧天黑嘅時間得可能4-5個鐘左右嘅啫咁調翻轉到冬天嘅話咧，就晚黑就好長嘅，夜長日短調翻轉嗰個地方即係舊年即係舊年咧據講係因為嗰個太陽嗰個咩粒子嘛，嗰個活動好活躍所以嘅話咧嗰個地方就係睇極光即係咧係6、7月嘅話咧好多極光睇舊年做得好多係因為比較活躍嗰啲太陽嗰啲黑子定係即係佢嗰啲比較活躍咁所以咧就中國嘅話咧就係地大物博咁咧就今晚黑我哋翻到酒店團友們係你又想去行 Outlet 嘅，你覺得你仲有體力嘅話咧，咁你早少少啦去最後衝刺因為聽晚嘅話咧翻酒店應該會比較遲嘅。聽日咧有一個夜遊大唐不夜城夜遊大唐不夜城。咁聽日嘅話咧，我哋就係有一個重點嘅景點就係我哋5天當中咧最出名嘅景點咧就係兵馬俑博物館嘅。我哋聽朝咧就會係9點出發，咁咧就係可以
舒服翻啲啦。9點出發咁咧就睇完個兵馬俑博物館之後咧，咁就喺兵馬俑附近咧就食個晏晝飯。咁咧就之後下晝嘅話咧又睇花咯喎咁聽日下晝咧就睇呢個櫻花咁喺呢個青龍寺咁我預計咧應該都有啲櫻花開咗噶啦。我哋離開西安呢2日嘅話咧，我睇溫度嘅話咧都幾好嘅。櫻花嘅話咧，佢溫度超過20度咧，你有大概幾日嘅話咧就開啦我會安排大家咧就去一間咧就叫做青龍寺哇！聽日禮拜週末可能人都比較多。嗰個地方咧係我哋西安本地人咧係賞櫻嘅一個咧係熱門嘅一個地方嚟嘅到時候咁我哋去睇下咯睇下嗰啲櫻花。嗰啲櫻花咧就比較正宗就係從日本有一個地方叫做四國就移栽過嚟嘅。唔知大家有冇去過日本咁係因為咧就四國同埋西安咧係叫做姊妹城市姊妹城市。咁我哋聽日下晝去睇嗰個賞櫻花嗰度咧係一個寺廟嘅舊址就叫做青龍寺咁呢間寺廟嘅話咧，佢響唐朝嗰陣時咧係日本嗰啲叫做遣唐使嘅呢個聚集就住響嗰個位置㗎啦咁咧就日本咧當時唐朝時期咧就係派咗好多嘅所謂嘅呢啲叫遣唐使即係相當於而家嘅一啲留學生咁樣，就從日本咧就搭船過嚟其中最出名嘅一個咧就叫做鑑真和尚咁咧就搭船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即係咧就聚集，即係佢哋一般就住響最第一個落腳，即係類似大使館咁樣啦就住響呢個青龍寺嗰個地方嘅。咁之後咧佢哋學習完大唐嘅經濟、文化、文字、科技即係各方面之後咧，佢會翻日本嘅。同時咧亦都係將即係內地嘅佛教密宗就係傳到咗日本。大家去日本嘅話就知啦，日本其實都好多寺廟嘅，但係佢嗰啲寺廟嘅話咧拜嗰啲佛，我唔知大家去日本有冇拜過佛佢嗰啲佛嘅話咧，全部有5個佛嘅5方佛，即係嗰啲咧就係密宗係密宗係就係呢個即係日本嘅密宗咧，就係從唐朝嘅青龍寺咧就係帶過去㗎啦所以咧係建國之後咧，即係1982年當時咧就係中日建交之後嘅話咧，四國同埋長安即係西安咧就結成咗姊妹城市。當其時咧就移栽咗4棵櫻花樹過嚟嘅之後咧咁當然開枝散葉啦，就開得咧係非常之繁盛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地方咁下晝就睇櫻花，睇完櫻花之後咧咁咧就有一個叫做大慈恩寺遺址公園呢個公園嘅話咧，其實咧就公園就冇咩特別嘅，但係喺嗰邊嘅話咧就睇到我哋西安咧係一座好出名嘅塔，就叫做大雁塔喺嗰邊行一行，就係晏晝咁咧行完之後咧我哋就去食到西安飯莊長安八景宴食完之後就夜遊大唐不夜城咁樣噶啦。夜遊大唐不夜城係嗰邊係興玩啲乜嘢咧？換古裝漢中好似我就比較少見到咧，就係着嗰啲即係古裝就係呢個着古裝咧，喺西安咧係一個特色嚟嘅我哋第一日咧喺鐘樓附近係咪都見到好多仲有冇印象？即係我食餃子嗰個車嗰度個鐘樓揼住嗰度，即係好多人嘅。我哋到聽着晒古裝，去請埋個攝影師喺度影相咁樣嘅。我哋聽日嘅話咧響嗰個大唐不夜城，你見到都好多人咧係着嗰啲古裝嘅，即係個潮流嚟嘅團友們，你若果你想參與下嘅話咧你都可以即係參與下啦，即係化個妝一品誥命夫人嘅妝、貴妃嘅妝咁係皇貴妃嘅妝係啦，各個裝男女都有嘅，男士都有嘅，男士仲簡單換件官服，跟住戴頂帽我哋有啲團嘅話咧係包埋換嗰個古裝嘅，其實都幾得意嘅，因為咧你唔去嗰個地方咧就唔會係咁樣玩法你係去到
嗰個地方個個都係咁樣着，你唔會話覺得好醜怪啊咁樣。你喺香港如果着個古裝喺街嗰度行，係咪？人哋以為你拍緊古裝片啦，係咪嚇？咁咧嗰條街嘅話咧就都好多好多喺度咧就係走嚟走去着個古裝，因為咧嗰個大棠不夜城咧佢嗰啲建築咧係全部係睇啲仿唐式嘅建築啊。喺嗰個地方咧影個相出嚟咧又着埋個古裝，影相出嚟嘅話咧就好協調啊！就若果你你着得咁靚，響喜來登個大棠影又唔似樣啦嚇，一睇就假㗎啦，係咪嚇？咁但係咧就響大棠不夜城咧，佢嗰啲建築全係仿唐嘅建築啊，仿唐嘅建築。佢個大棠不夜城裏邊咧，佢都有啲鋪頭嘅啊，嗰啲鋪頭咧就賣嘢，嗰啲員工啊都係着唐裝，即係着古裝嘅啊，所以都比較特別。到時候我哋可以行一行咁樣嚇，都係一條好出名嘅步行街嘅咁樣嚇，所以嘅話咧，聽晚咧就相對嚟講會夜少少啊，所以我哋唔需要咧就太早出發，因為而家天黑得比較遲啊。你太早嘅話咧都未熄燈，都冇嗰個燈飾啊咁樣嘅嚇啊，所以嘅話咧就你想行下即係呢個Outlet今晚可以行一行。若果你想買啲特產手信嘅話咧，我哋聽日都有時間嘅，就係喺個大棠不夜城都有得買啊！即係第一日咧喺個回民一條街啊，你哋若果買咗嘅話，你就要擺喺酒店都比較麻煩。聽晚咧喺大棠不夜城係啦，行街有買嘢有食嘢嘅嚇，嗰啲紅棗啊，嗰日喺大棠響回民一條街大家都見到啦，呢邊咧比較出名嘅嗰啲紅棗啊蕎麥茶呢兩日咧響漢中大家都有飲到嗰個蕎麥茶咁樣嚇，都比較出名嘅咁樣嚇，所以咧就係我哋聽晚夜遊嘅話咧，咁我哋除咗睇嗰啲燈飾，亦都有鋪頭可以行街啊咁樣嚇，咁咧就係都比較特別嘅嚇。好，咁咧就好快就到達我哋一陣間食飯間餐廳啦嚇，咁我哋一陣間咧就係先食飯食完飯咧咁就翻酒店嚇，咁大家可以咧就係早啲休息啦嚇。